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香香啊。嗱，想要補氣血嘅姐姐嘅話咧，一定要將視頻收藏起嚟啦。嗱，呢個辦法雖然係好老土，但係效果真係好快噶。準備材料好簡單噶咋。嗱，首先準備有3粒嘅去核紅棗啦，記得要去核喎。2面薑塊，仲有呢一個嘅北芪、紅糖、杞子同埋雞蛋。嗱，呢啲材料嘅話，洗乾淨之後咧，再放落去。再打個雞蛋，再加啲水，再放落個蒸爐度，蒸佢15分鐘。嗱，已經係蒸咗10分鐘噶啦，我哋咧就係再放啲糖落去，再放埋啲杞子，再蒸多佢5分鐘，咁就有得飲啦。呢一個湯方咧係一個老中醫教我噶，堅持大半年啦，哇！面色啊靚到不得了，都唔需要再化妝噶啦。嗱，仲要係呢一個湯方一定要係蒸煮，然後嘅話咧要朝早食，唔好晚黑食，唔好理咁多，反正照聽就係啦。嗱，刷到香香視頻嘅街坊，記得點個關注，俾個小心心，將視頻咧轉發出去，希望咧你哋都有一個好血色噶。